33蚊好嘛？韭菜、飯菜同埋排各4個。哦。擺埋一齊啦，好嘛？33咁啱嘅，兩個33，66蚊。要棗定麵啊？56。要麵定棗啊？韭菜、芹菜，1磅。慢慢睇下先可以。
半磅嗰個芫西馬睇啊！芫西馬係半磅，仲有冇其他？冇啦冇啦。30啦，好嗎？哦，收八十鐘啊你。可以啊。八十鐘。睇呢個。呢度啦。呢張俾我。你要咩？3樣，每樣仲一得咁